埋佢。如果後邊我等等，如果有人未埋單嘅咧，我會踢出嚟噶。你繼續講啊。其實係咁樣嘅，都唔係好複雜，就係同我家婆有少少拗撬咁。點解會有拗撬咧？我家婆咧，佢依家想買咗間屋佢，我想你幫我勸下佢唔好買間屋。點解要買間屋啊？唉，點講咧？其實我同佢咧一直都有少少恩怨嘅。咩恩怨啊？點講咧？因為我同我老公結咗婚6年啦，咁我哋兩個咧都未生小朋友。咁呢段時間咧，其實呢幾年咧，我一直都喺度調理緊身體嘅。咁我咧就調理身體依家都有喺度做緊試管。咁我做試管咧，我老公一個月咧12,000噶嘛。我自己上班，但係我自己工資唔係好高嘅。我家婆咧就每個月都仲要問我哋攞2000蚊伙食費。嗰2000蚊，我想問下你，嗰2000蚊伙食費咧係俾佢劑啊，定係作為你哋日常開支啊？一家人嘅？點講咧？即係佢嘅意思係話我依家同我老公未生 B 噶嘛，咁我同佢住埋一起，佢話要收翻啲伙食費。咁我同你講啦，小燕姐姐，咁佢係老師退休嘅，佢退休金都9000幾蚊噶啦。咁佢其實都唔使話硬係要收我呢2000蚊噶，即係收。你覺得佢收咗呢2000蚊，佢就唔應該係咁樣？都唔係咁嘅意思。咁我正話我講咗，即係我老公佢每個月12,000到啫嘛，咁啊俾咗佢2000蚊，我老公自己要使3000幾蚊，都到我手得6000零蚊。雖然佢係6000幾蚊就俾咗我，但係我每個月都要調理身體，仲要去做試管，要去用好多錢噶嘛。明白。咁你而家係同佢有咩拗撬啊？咁樣你就唔想佢俾個2000，定係乜嘢拗撬咧？仲有第啲拗撬咧？有，哎呀。即係前2年咧，我家婆咧佢行路就唔係咁順，咁我去醫院就檢查話佢嗰個即係膝頭哥嗰個半月板嗰度啊，話佢出咗問題。咁個醫生咧就係醫生都建議佢做手術嘅啦。咁啊佢又聽嗰個醫生嘅喎，話要2個都要換咗佢，換一隻咧都要10幾萬啦。佢諗住換兩隻咧要20幾萬。哦，我知道啦，係咪個膝頭哥嗰個軟骨嗰度啊？係啊，哎呀，啱啦。當時咧，我同我老公都諗住佢60幾歲啦，就勸佢話唔好做啦，有風險啊嘛。多謝你阿依家慢慢咁樣行下都可以行嘅，咁我哋咪保守啲，用啲藥，唔好去做手術啊嘛。咁佢唔制喎，佢係都要2隻去做，仲要做2隻就20幾萬，佢攞晒佢所有嘅積蓄去做嗰個手術。咁佢有冇問你哋攞錢啊？我哋都冇錢俾佢啦，因為我一直喺度調理身體，我又去做試過，我邊有錢俾佢啊？佢自己攞晒佢自己嘅積蓄過去嘅。咁佢攞晒佢嘅積蓄去做手術，咁我自己作為一個人，佢攞晒呢個積蓄走去做手術，醫翻佢自己係咪正常呢？係正常，但我哋都係作為仔女咁樣去幫佢，係手術都有風險噶嘛，係嘛？係手術都有風險啊。咁我哋諗住佢咁老人啊，60幾歲啦，唔好去擔呢個風險，或者係先做一個，係嘛？都可以啊，唔好2個一齊做啊。仲有我哋都問過醫生話可以唔做嘅，佢係都要去做。咁啊，當時我哋就同我老公喺醫院同佢嘈咗幾次。咁即係話你唔想佢做，但係佢一定要做，所以就嘈交。係啊，即係佢喺住院嘅時候，我哋又同佢嘈，我哋同佢嘈，咁啊嘈咗之後，大家都鬧爆爆，咁我同我老公後尾都冇去咯。你點知佢出咗院？即係佢做手術，你哋都冇去？佢做咗手術，我哋有去，但係後尾我哋就冇去啦。即係嘈嘅時候，嘈完之後，我哋就冇去啦。啊，因為我哋大家都嬲啊嘛，費事見到又惹到佢啦，係話大家都唔開心。咁啊佢出咗院之後咧？我哋依家3個住埋一起噶嘛，佢就叫我搬出去住啦。佢話當時咧，即係我同我老公結婚嘅時候，佢俾咗30幾萬俾我哋首期，仲要裝修埋套屋俾我哋嘅。即係你而家有間屋嘅，你而家除咗你同你家婆住個屋咧，你哋喺出邊都有屋嘅。係有，即係我哋結婚嘅時候，當時佢俾錢嘅30幾萬。而家咧都裝修好啦，但係因為咁多年咧，我哋一直都未生 B 啊嘛，咁我哋3個人都住埋一起，
依家呢間屋咧係點樣？係我娘家嘅人，即係我媽同我細佬喺嗰邊住。點解嘅？嗰邊咧啲學校咧就比較適合讀書啊嘛。咁我有個侄仔咧就係依家上緊小學嘅。咁我諗住我等我侄仔喺嗰度畢業之後，我哋再搬過去都唔遲啊。所以你一直同你家婆一齊住？係，即係我同我家婆一齊住，我阿媽咧同我細佬同我弟婦咧就住喺我自己間屋嗰度。佢依家嘅意思咧就叫我自己搬翻去自己嘅屋度住，就唔好俾我阿爸同埋我細佬住啦。咁我覺得都唔可以咁樣做，佢叫我哋走，我哋又唔可以唔走，係嘛？咁我帶住我老公同我老公出去出邊租屋住咯。即係你寧願租屋住，你都俾俾自己間屋，你阿爸爸同埋你細佬住。係，因為我始終係覺得嗰邊方便佢哋讀書啊嘛。咁你有咩好講啊？咁你自己走咗出嚟，你俾人哋住，你想講啊？你想講啲乜嘢啊？咁我原本咧就諗住等我家婆咧，佢冇咁嬲，或者係佢知錯嘅時候咧，我哋再搬翻嚟住嘅。結果咧，你家婆知錯挨翻你哋，你嘅意思係？咁我覺得佢，即係始終都覺得佢唔應該咁勢力咯。即係你諗住佢會知錯，你嘅意思係挨翻你哋？我覺得佢唔應該咁強勢，係嘛？因為畢竟我係佢新抱，仲有個仔。我哋仲要去養個小朋友嘅。佢唔為我哋諗，我都要諗下以後個孫啦。咁我想問下你，佢知錯未？佢有冇向你道歉？哎呀，依家我連上嚟就係咁嘅原因啦。佢唔單止話冇呢啲，佢出咗院之後咧，就到處去唱衰我哋，就話我同我老公又唔孝順啦，又呢樣嗰樣。咁係咪真係唔孝順呢？我覺得我哋就唔係，我哋都係為咗佢嘅角度去着想嘅啫。叫親戚群係點樣？發晒啲親戚群係咪話你兩個衰？係啊，仲要係嗰啲鄰居啊，到處話，做咩你新抱同你個仔搬咗去住啊？咁佢見到啲鄰居又話佢我住院又唔過嚟照顧我呢樣嗰樣。我覺得佢咁樣去唱衰我哋有咩好處啊？對佢一個老人家有咩好處啊？都同埋佢個仔，即係我老公，佢喺單位度上班嘅。你講呢啲嘢唔係搞衰我哋？咁你講你都有你嘅道理嘅。係啊，咁大家一家人啊嘛，佢都唔使咁樣去外人嗰度講啊，呢度講嗰度講到我哋醜晒咁樣。點解會醜晒嘅？佢講嘅唔係事實咩？我覺得唔係咁咯，即係歪歪曲曲咯。佢本身係做老師嘅，希望個個都聽隨佢話咁樣。咁你覺得醜晒，講咗你而家啲現狀出嚟？係，所以我覺得其實我依家我真係好嬲，我哋大家都係一家人嚟嘅，佢根本都冇諗過呢啲後期嘅後面呢負面嘅影響，係嘛？你係好嬲，咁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呢，有冇老人家？你嬲唔嬲啊？你繼續講啊！直播間有冇老人家呢？咁你家婆呢，60幾歲係咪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呢，60幾歲嗰啲家婆呢，你嬲唔嬲呢？聽到呢件事咁樣嘅發生啊，你又繼續講啊！咁啊，後期咧，佢又有2次，即係血管堵塞啦，跟住入咗院啊嘛，住院。咁其實當時我哋係想去嘅，我講埋先得唔得啊？當時我哋係想去嘅，咁但係佢個細佬咧，即係我哋嗰個舅父仔啊，喺群入邊鬧我話我同我老公點，我哋先冇去嘅，因為我哋想去探佢嘅時候，俾佢咁樣鬧，激死啦，仲要去到又係嘈嘅啫，所以我哋佢2次去住院，我哋都冇去睇。佢因為咩原因你住院啊？血管堵塞咗。即係佢第一次咧換菠蘿蓋嘅時候，你哋冇去睇，後尾有2次係血管堵塞，你哋都冇過去，就係因為佢舅父喺度搞屎搞棍。係啊。阿姐姐，我想問你咧，老豆老母係咪咁樣教你？我老豆老母教我好好啊，佢教我孝順老人家喎。其實我都係孝順佢啊。佢自己喺度搞屎，搞嚟搞去啫。你啃老啊？你知唔知咩叫啃老啊？我作為一個係老人家同你講啊，我有咁嘅新抱啊，我一早賣咗間屋佢啊，我留翻請個工人唔好俾你做咩先？
我依家冇啃老啊！你可能冇聽清楚我啱先喺度講乜嘢，我冇啃老，我只不過係話我依家我有做嘢，我嘅收入唔夠高。你一上嚟，你點樣為之啃老啊？係嘛？你可唔可以解釋下點樣叫啃老？我依家又有做嘢，我依家又有調理身體，同埋我依家又有去做試管。我依家做試管，你都係女人嚟㗎，你有冇做過試管啊？你知唔知做試管好難過㗎，好辛苦㗎？啊，明白。我都係為咗呢頭家好啫。咁佢作為家婆，作為女人，係嘛？佢都唔替我諗下，我都係為咗佢以後有個孫啫。你唔係為佢啊，姐姐，你生仔生唔生仔女咧，唔關佢事，係你同我覺得你個思維就唔啱啦。係女嘅係男嘅都想有自己嘅屋企，有小朋友，有後人嘅。對唔住，佢就應該，我都未講完我啲嘢。奶奶講，你唔聽人講嘢喎，我頭先聽晒你講噶咯噃，姐姐。咁我講完好唔好？咁你講埋佢先，等佢講埋佢先，卡文姐。佢依家嘅意思就係要買咗套屋，佢去住老人院。啱啱俾阿卡文講中咁啊！哎呀，我話俾你聽，佢即使唔買咗呢套屋，佢都夠錢，好冇？佢每個月有9000幾蚊，佢夠佢去住老人院啦。佢做咩要買咗套屋？再加上嗰套屋係2019年最高峰嘅時候買嘅，佢依家買到幾錢啦？姐姐我都話啦，我係一個老人家，我都買一間嗰個再住老人院，揾個呢啲係你嘅思想，呢啲係你嘅思想，你唔好套喺我呢度。係老人家都想有，係老人家都想有自己嘅後代嘅。老人家啦，你又點知老人家點諗咧？嗱，咁好啦，佢係想有，問題係佢點解要賣咧？我想問下你，點解佢會賣咗間屋咧？小賢姐姐呢度就係關鍵嘅問題啦。佢成日就聽晒佢細佬話，又聽晒佢嗰啲咩親戚，聽晒嗰啲講。嗰啲親戚呢度講，唔係啊！我同你講，你知唔知點解賣啊？係因為佢一次又一次心寒啊！佢點解會心寒啊？我想問下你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諗唔到嘅原因係咪？我真係諗唔到呢個原因。嗱，咁你可唔可以，姐姐你唔好好似成支機關槍咁樣，姐姐你唔好成支機關槍咁樣，你去睇下抖音。嗱，阿卡文姐你亦都唔好出聲字，你叫佢睇下，你知唔知睇屏幕公屏打字啊？嗰啲我唔睇，每個人思想你唔係唔睇啊，你要知道先得噶，而唔係你一枝獨行。咁你連得上嚟，每個人嘅想法都唔一樣嘅。阿邊個斜聲啊？開心，你斜聲喎。得，我啱先拉個窗簾啫。你唔係話點樣？你要睇下啲老人家嘅心聲先至得噶，姐姐啊。姐姐啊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佢哋係佢哋，我哋係我哋，啲角度唔一樣。依家我就諗住呢間屋唔好賣，係最高峰嘅時候買嘅，我就想揸喺度，以後留翻俾我個小朋友，係嘛？咁佢要去住老人院，佢去住老人院，唔好買間屋都可以嘅啫。佢做咩要去買啊？咁有姐姐，我想問下你，嗰間屋係你奶奶嘅還是係你噶？間屋係唔係我嘅，關你咩事啊？你哋講人哋問你啊嘛，姐姐，你上得嚟求助咁啊，問下你好正常啫。咁啊，間屋肯定係咁，如果你咗都係我老公嘅，我老公係咪我噶？咁係咪我噶？我嘅係咪到時係我個仔噶？你依家有咗仔未？喂，其實咧，我依家喺度努力緊，冇必要上嚟。你依家係努力緊啦。諗法啊嘛。卡唔知俾我講佢兩句先吓。我問下佢先。嗱，你依家間屋係你奶奶噶嘛？係咪先？係咪你奶奶嘅先？我覺得唔係咯。你覺得唔係咁？依家個房產證係寫邊個個名？我哋嘅係因為我哋3個都住埋一起。房產證寫邊個個名？唔係咁樣計噶，好唔好？咁我哋一家人做咩要分得咁清楚啊？我哋大家都住埋一起，咁佢依家個名係寫落佢嗰度嘅，始終都會走噶，60幾歲啦，到時咪我老公嘅。你咪知你咪走你真係諗嘢諗到。咁佢住喺你小學畢業㗎？佢依家喺度住得好地地，我哋又冇叫佢住老人院，係佢自己要聽晒嗰啲嗰啲咩所謂嘅親戚係嘛？要去住老人院，所謂親戚好咩？你以為老人院好咩？你哋都去過老人院啦，係嘛？一入去一陣除，自己嘅屋唔住，仲要賣咗佢，仲要去住老人院學聽晒人哋嗰啲話。哎呀，仲喺度，你搞衛生嘅，你仲喺度發火姐姐。特別係政府
正乜乜苦苦個老人院啊，係好好噶，你未入過去咋？你自己去住啦，你自己去住咯。我打算係我老咗我住老人院喎。唔好同佢講呢啲嘢，阿姐姐。唔係，即係講一句，你懟一句，咁你上嚟有咩意思？其實佢個心就係唔順咯，我同你講，佢連上嚟個心就係唔舒服。我上嚟嘅意思就係想叫阿小燕姐姐勸下我個家婆唔好去買呢套屋嘅。點解小燕你點樣幫佢勸啊？嗱，如果你家婆如果有入嚟我直播間嘅咧，我都可以同佢傾傾。但係咧，而家1:40啦，你問下佢得唔得閒？得閒嘅你都可以連。你睇下你自己有冇理？點解佢要賣呢套屋？佢就算有9000蚊，佢入到去佢仲要賣埋呢套屋。仲有啊，嗱，小燕姐姐，佢個電話咧，我可以俾你。你唔好講出嚟，你依家講出嚟，我封我號嘅吓，你可以私下俾我回關我。我可以俾你，但係佢願唔願意我就唔知啦，因為我都已經同佢好耐冇聯繫過，佢成日都唔聽我哋電話，我哋見面都冇。咁佢點解唔聽你咧？佢唔係俾你迷惑住啊，佢係對你心寒啊！佢點解心寒啊，大佬？因為你自己諗諗，我作為一個老人家，心酸乜嘢？講到物無心酸緊啊！唔係我講個撞心嘅話，我作為一個老人家。我半月版我有事，你覺得貴嘅，我自己出錢，你都唔願意俾我去睇，你去同我嘈。我唔係覺得佢貴，我係覺得佢為咗佢嘅身體着想。如果佢兩個都做咗，佢係有風險噶，兩個都企唔起身咁啊，點算啊？到時唔會嘅，我同你講，而家呢個情況好成熟嘅姐姐，好成熟噶。我個前奶奶舊年先做咗一個半月版，係手術就有風險，冇可能。咁依家活着都有風險噶啦。姐姐，今日都唔知聽日會唔會死噶啦？呢樣嘢，你係咁樣講嘅就。你係唔捨得啊！我同你講，你連你奶奶賺翻嚟嘅錢都唔捨得，我活着連我自己一個自主權都冇。我作為你個家婆，作為人哋嘅老母，我就係我啊！我好驚我老咗之後咧啊！如果我有後代嘅嗰啲閪佬咁樣去對我嘅話，我咋啦！我唔理，唔好話屋啊，屋企個屎坑我都搬埋去賣埋佢啊！其實咧，咁我為咗呢條間我都好落力啫，係嘛？咁我個個月都去做調理，係嘛？你等等先啊嗱，你條鐵乜條？咪係咯，你自己要小朋友啫嘛。咁佢唔想咩？佢都只不過佢冇話想啊，佢想自己身體好，想自己覺得好。係你好啊，勤姐。你好，呢個後生女我真係聽到我都火滾啊！啊，你聽聽阿勤姐。火滾就唔好嚟聽啦，你費事你自己咁自私，你入咩啦？你自私到不得了啊！你個人咁樣做法嘅，唉，人哋自己嘅錢啱有自己想分配點做啦。佢嘅身體美唔係你嘅身體，嗰啲錢唔係你嘅錢，點解你要阻止人哋去做咧？你仲要話怪人哋去買屋，買屌鹹水海都唔俾你。如果係我啊！嗱，呢個姐姐咧，佢語言識別唔到啊！你可以練或者可以再傾啊！講真嘅，呢個姐姐咧，佢有一種怨氣喺度，佢怨乜嘢咧？你知唔知？怨個家婆。佢怨咩啫？啲錢都唔係佢，但係喺佢嘅錢啫嘛。但係喺佢嘅心目中咧，呢啲銀兩咧就係佢嘅。佢係我嫁得俾你咧，我所有嘅嘢都係我嘅。佢奶奶掛上牆嗰啲，好似好應份咁樣講嘢，真係一啲都係咯，好似大條道。唔係㗎，我哋啲農村咧，我哋依家有好多呢啲師奶咧，都係咁樣諗㗎。我個人認為啊，我唔知道你哋認唔認為啊？咁樣做法嘅啫。你幾歲啊，勤姐？咁嘅思想，我50歲，我未娶新抱又未嫁女。如果你個新抱係咁樣，你點算？我生寒到我不得了，我直情我賣咗佢，我去老人院去邊度，我唔會俾咁樣嘅態度㗎。啊，咁你咧米粉，嗱你嗰度好嘈啊，勤姐，你嗰度伏聲做乜鬼啊？可能我吹風扇咯。你咪吹風扇得唔得啊？得。唔係嗰個姐姐近到好似理所當然咁喎。就係咯，我聽到一拋火，我死喺個公屏嗰度打嗰啲字上去。嗱，呢個朋友真係呢啲評論員個個都有前奶奶嘅，又話三觀有幾正喎，佢話你哋三觀有幾正啊咁樣喎。我冇前奶奶喎，一個奶奶啫喎。咁我唔知佢咩問題吓。啊，你好啦，作為阿振業，你又作為一個仔啦，你又點樣去評論下呢？啊，呢個匿名嘅呢個係邊個嚟嘅？匿名嘅係米粉嚟嘅定係？佢又落咗去啦，我想問下佢老公係咩睇法啫嘛？
啊，呢個姐姐你喺唔喺度？如果你你有冇連上嚟，聽到咩？哎呀！真係你有冇聽到咩？哦，sorry，小袁嚇親你。啊！你蟲飛嚟㗎嘛，嚇到我啊！我以為你係嗰個姐姐嚟嘅，把聲咁有啲似啊！蟲標誌性嘅，蟲標誌性嘅口氣啊，冇問題啊，講啊，請講。等你有冇聽到咩？佢話佢同佢老公一齊同個家婆嘈交啊，就因為佢阻止個家婆去做嗰半夜版啊。我前邊嗰度有少少我冇聽到。我同你講，企喺我嘅睇法咧，佢老公首先就唔啱先咯。佢個老佢呢個仔咧，講個難聽啲就好翻落叉燒嗰個生佢啊，咁個仔。唔係，你聽我講埋先啦，講埋我落去啦。佢個老婆咧蛋都未有咧，就害人哋謀身家啦。而且副身家未來都係佢噶啦，佢自己對啲老人家好啲，係咪先？以後都係佢噶啦，60幾歲有得幾多年添啊？係咪先？係咪啊？30年、40年嘅講唔定噶嘛，係咪啊？唔係咯。嗱，咁咧，我見到有匿名連咪嘅啦，你哋可以問一問佢嘅新抱啦。我哋唔好爆某粗啊，因為呢15日咧係我嘅危險期嚇。我過咗15日咧，我未有 BB 咧，我哋就繼續可以暢所欲言。如果我係啊，因為我搞咗，如果我15日之後咧，我有咗咧就冇辦法啦，仆街嘅啦咁啊。叫老姜勤力啲啦。哎呀，真係嘅，鋤頭都鋤到我仆街拜行啊！倒數第1咪，係啊，等我安全度過我危險期先啊！你好啊，倒數第1咪。啊，係咪小燕姐姐啊？你好。姐姐想同你講下嘢。你家婆，我覺得你家婆係一個好明智、好聰慧嘅一個女人，一個老人家。點解咧？首先，你同你老公平時係咪食飯先？咁嗌你交2000蚊，係咁，而家2000蚊伙食費，錯咩？另外就係我自己有錢，我想將我生活質量提升，我維護我自己嘅身體，我又唔係問你攞錢，我用我自己嘅錢喺我身上。去令到我嘅生活質量係好嘅，有問題咩？我又問你攞錢。咁我嗱，你哋等等先，我想問下直播間有50幾個有5000人啊，我有超過50歲嘅啊，準備做家婆嘅或者做咗人哋嘅家婆嘅，打個1啦，打個1啦，快啲啊！有冇人出聲啊？嗰啲閪佬全部瞓晒係咪？嗰啲三姑六婆。嗱好啦，咁多人打1，我又問你哋一句話嚇，問你哋一句話。咁如果第日你哋隻腳咧跛支爛彈曲街拜行嘅，你唔好話我黑心嚇，你哋唔夠蓋嘅跛支爛彈曲街拜行嘅，問你哋一句話，就問你哋一句話。咁如果你哋要換個半月板，你個新抱唔俾你去嘅，你去唔去換？就係一句話，蟲飛，我問你去唔去？我絕對換，我有自己嘅錢喎，我明明攞錢，你黐鳩線嘅，我自己錢做咩同我控制啊？咁你明唔明？你成日話你個孫，你個孫，咁你話你個孫，你個孫，你話講呢啲，你成日都話你個孫，因為你唔係當，你成日都話你有後代，你有後代先講啦，你都未有後代，你講乜柒後代啫？真係。等我同佢講兩句啊！等我同佢講兩句啊！姐姐其實即係可能大家都係同輩人啦，企喺你嘅角度，我理解你嘅諗法嘅，但係咧。人咧都係有獨立嘅個體同埋獨立嘅意志嘅。如果你將你嘅意志強加人哋意志咧，係你唔啱嘅。佢強加係因為佢覺得佢60幾歲啦，佢覺得啲錢拿嚟啦，我咁辛苦喎。小袁姐姐，我話俾你知啊，人始終都要死嘅啦，咁唔通就係唔使活啊？癲嘅你都向死而生㗎，係咪先？嗱，佢仲認同你啊，下邊嗰個佢話咁咪係咯，咁啊死唔死？正話佢講嘅嗰句我係認同嘅，佢話佢住老人院。你聽我講，你未聽得我明我講乜嘢啊？人都係向死而生，每一日都要活得更好噶。我生病，我肯定要睇噶。我嘅人生係我自主噶嘛。我唔俾佢睇啊！咁我哋係專業問題就係我用我嘅錢啫喎，我用我錢養我條命。一個過嚟，即係我嘅人生係我自己做主噶嘛，唔係建立喺你嘅意志之上啊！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你咩？啲錢係我揾嘅，姐姐就咁簡單。有咩學歷關你咩事啊？你哋個個都好似嚟咩？嗱，你又話唔睇，你想冇想乜嘢？你亦都理解唔到人哋想講咩嘢，所以我就問你咩學歷咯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一開始你話唔想去睇呢個直播間嘅評論，你自己咧又偷睇呢個直播間嘅評論。其實呢個女人心胸好狹窄㗎，我覺得人冇三尺高。嗱，呢個唔係我講㗎，我作為講你先你狹窄啦，因為我本身就唔係咁樣諗，你哋個個都聽晒看你哋我聽到你講，然之後我再評論你啫，你自己講出嚟。老人家唔係為咗自己嘅仔女去着想噶，佢依家用晒所有嘅錢，咁佢到時有咩事係咪我哋要照顧佢啊？如果我真係人哋有退休金㗎，佢有9000蚊一個月㗎，一個過嚟唔好七嘴同埋巴士，一個過嚟啊，兄弟姊妹啊！人哋有退休金，使乜靠你啊？你諗下我而家明仔都靠唔到你啦。最後我同你講多句，姐姐，如果一個老人家如果要去到老人院，想去到老人院咧，就對你係何其失望咧？
我覺得佢去老人院啊，先係最錯㗎。你去到老人院，冇嘢啊，佢錯係佢自己嘅選擇喎，亦都唔關你事喎。嚇都嚇死佢啦，係嘛？今日佢可能聽日佢都想走啊，唔好話。你以為仲有一樣嘢啊，姐姐，我再奉勸多你一句啊。你哋自己去住老人院好唔好係佢自己選擇嘅事，係佢自己選擇嘅。唔係你選擇，從所以佢講到家陣，佢自己都仲未明白佢有咩問題。你家婆任何選擇，只要係損害你嘅利益，佢都係唔啱。姐姐啊，只要喺你呢度任何選擇到佢嘅利益，你嘅利益，佢就唔啱。佢用佢嘅錢去醫自己又話唔啱，佢去賣屋去住老人院又話唔啱，嗌你交2000蚊伙食費，你又話佢唔啱。唔係米粉，仲有一樣嘢啊！呢個姐姐最致命嗰樣嘢係咩咧？佢嫁到嚟呢頭家，佢蛋都未有，喺度牙斬斬。我同你講，走啦！我同你講，犀利嘅家婆咧，你一早就唔響度啦，就係因為佢講文明，佢係一個好嘅好嘅人民教乜嘢師。人哋唔想同你鬥。我覺得佢嘅家婆咧，我落去啦，我有啲事。啊，好嘅。老人家，你老下就要聽啲後生話，又唔聽。我依家同你哋喺度講，你哋個個都當成自己係正義，當成自己我媽媽今年78歲一樣。你聽我講，我媽媽今年78歲。你哋講出嚟睇下，呢啲同學歷有關係嘅咩？呢啲同你學歷有關係咩？學歷可以攞嚟嗰啲照顧老人家咩？可以做孝順咩？你同我講，嗱，聽我講。我媽78歲，你係我邊個啊？做咩聽你講啊？姐姐，咁你連上嚟把撚咩？唔聽落去啦，你咪拉落去啦，你唔聽咪拉落去咯。我媽78歲啊，唔係佢啲脾氣都唔好嘅，其實。身上啊，咪咯，一個人佢把聲咧好溫柔，但係佢係好犀利嘅陰濕狗呢隻仔。你先係陰濕狗啊！你陰濕。你哋可唔可以和平啲啊？把聲㗎，個個直播間個個知我把聲係咁嘅。姐姐，你咪係自己嚟揾家嘈㗎係嘛？唔係揾家嘈，溫溫柔柔喺度講緊啲嘢，一上嚟就鬧人。唔係人哋冇鬧過人。你家婆俾錢你哋買首期，家婆買首期，你諗聲係俾咗外家住。咁我你而家仲喺度，你同埋你外家都喺度啃你家婆嘅錢啦。Hello，小姐姐。啊，你好啊，秋姐。你哋自己嘅，可能你自己，可能你生嘅係女啦，冇生過，可能你生嘅係仔啦，冇生過女啦，你唔應該。係啊，我生啊，我講得啱啊，講得啱啊，我生你見好過你啊，蛋都冇隻。嚟，我哋一個個嚟傾，一個個嚟傾。喂，俾我講一句先啦，唔好意思。阿姐姐，你啃老啃得好犀利啊！近自己翻去，我自己有做嘢，咩叫啃老？你依家同我解釋一下咩叫啃老？咁我有冇出去做嘢？我老公有冇做嘢？我每個月有冇加家用？你姐姐，不如你聽聽我講嘢好唔好？你聽聽我講嘢好唔好？你唔好出聲字。你好啊，你講下先啊，小秋姐。我想問下個靚女，你應該而家好年輕嘅吧？你知唔知點解你做試咩管仲未有啊？因為你所做嘅所有嘅一切都會有咩嘢報咩應㗎。你口口聲聲話你屋企人教你要點樣對老人家好，你係咁樣對老人家好。你唔使攞呢啲咩道咩德嘅嚟講我。我身體我同你講啦，唔舒服係我身體嘅原因。但係你唔使喺度咩道咩因咩果。都轉彎啦，見到你咁樣衰門口。唔係，其實咧呢個姐姐。呢個姐姐佢係咁樣嘅，佢練咗上嚟咧，佢個心本來咧就唔爽，然之後咧你見到好多人唔認同佢，佢個心唔舒服。你話俾我知係咪咁樣？佢應該落咗去啦吧，姐姐。我喺度啊。嗱，我而家問你，你係咪咁嘅意思？你練咗上嚟，你見到好多人懟你，你個心好唔爽，所以你好唔舒服個心。我肯定係唔爽啦！我本身上嚟就係解決問題嘅，結果你哋個個都懟翻我。嗱，唔係懟，咁佢哋，你知唔知點解人哋個個懟你啫？如果你啱嘅，佢點會懟你啫？講真嘅。我哋冇鬧交咩？我哋而家係解決問題。咁佢哋咧就站在了高高的那個什麼所謂的什麼道德上面咯。我哋唔係同你講唔講道德，我想問你係咪你有冇去問過咩法咩律？嗰間屋係邊個嘅先？嗰個名係你家婆嘅。就算佢要賣，你叫佢冇賣，人哋係有權利可以分配嘅喎。咁佢自己知㗎，佢而家無可奈何啫嘛，你明唔明啊，秋姐？無奈何，所以你冇辦法嘅喎。再加上人哋係俾咗錢你哋夫妻嘅財產係另外一套屋，你家婆要賣嗰套屋，你係無奈何，人哋中意點樣就係點樣。再加上你知唔知咩叫老人家？老人家就係要佢中意點樣做，你身為嘅年輕人只可以支持。
默默支持，乜嘢都唔可以講，就係咁簡單。嗱，咁好啦，你講咁多，我就唔認同喎，我唔認同你話默默支持，咁佢真係有錯，你就將佢錯到底咯喎，係嘛？你明明知道呢套屋買咗就蝕幾十萬嘅，你仲要支持佢去賣啊？咁點解都要去賣咧？呢間屋係邊個買嘅？佢蝕幾十萬關你咩事？人哋嘅錢我中意蝕就蝕，關你咩事啊？呢個錢到時就係我老公嘅錢，我老公嘅錢就係我以後我自己嘅。唔好拍台，唔好拍台，靚女，唔好拍台。你講嘢唔好拍台，因為我唔知道你痛嘅，你撲得幾大力。佢依家就聽信佢親戚嘅嗰啲所謂嘅好説話，咁我就唔咩啦，就覺得我哋呢啲，覺得我同佢個仔都係喺度貪佢啲咩咁樣。咁你真係貪佢啲乜嘢啊嘛？點樣講咧？你呢啲就係事，你講所有嘅嘢就係一個字貪字。你可以另外一種，你想為佢好，你可以另外一種方法同佢講。你唔好處處都，你知唔知你而家所講嘅嘢就係一個字，咪，所有嘅一切都係關於個咪字嘅。你如果俾着人哋同你咁樣講，你都會覺得唔爽啦。我同你講，我同我奶奶同我老公點樣？我哋閂埋門都係一家人。佢嘅嗰啲親戚係咩人啊？嗰啲親戚係咩人？你哋係一家人。我真係賣咗，到時笑到牙黃嘅都係佢嗰啲親戚，傻！我講俾你知，你要明白一樣嘢，啲米係人哋嘅，人哋笑關又唔關你嘅事，你又冇攞到一啲米出嚟，你一日口聲講你同你個仔係一家人。如果你未嫁佢嗰陣時，佢係咪同你一家人？秋姐你又講，你唔好出聲自己，秋姐。嗱，我講一句咯。你理解唔到你奶奶係咪？嗱，我講一句説話，我相信你咧應該可以即刻理解到你奶奶嘅。嗱，譬如你依家有個仔，你儲咗新抱，你個新抱咧就係用你出錢買個屋，然之後咧就俾佢細佬住，你會點樣？俾你新抱嘅細佬住？套屋我唔係唔住，依家咧我哋又未有小朋友，係方便我個侄仔過去讀書啫。咁佢你未聽得明啊！你未聽得明啊！我哋可以住翻入去啊！你真係未聽得明啊！依家唔係叫你解釋你嘅問題，你依家你儲咗新抱，你嘅新抱咧嗰間屋你買嘅嗰間屋，要俾你新抱嘅細佬住，你會點樣？你答呢個問題？我覺得我好願意咯。如果咁樣可以嘅話，咁我就建議你買間屋俾。一樣嘅道，一模一樣嘅道理嘅啫，明唔明啊，姐姐？佢可能落咗去。嗱，連唔連得到你？我覺得你啱嘅，你應該叫佢咧買。我啱先正想講咧，叫佢買間屋俾佢個家婆嘅舅父住先啊。冇連啊，好惡心啊！所以我想同你講咧，啱啱第一咪上嚟嗰個女人係求助㗎。我知啊。佢求助嘅，你就冇追佢，你哋就冇去追佢嗰之前嗰啲嘢啦。其實佢可能應該都差唔多知道佢自己做錯啲乜嘢噶啦。你係第一咪定係第二咪？我連咗3個㗎噃。第一咪啊，嗰個女人同佢個仔咩嗰啲啊。哦，唔係生咗個細路出嚟咩？呢個係第二咪啊，呢個係第二咪啊，第一咪有咗個。我連咗3個咪啊。佢唔係生咗個細路出嚟嘅咩？佢生咗個細路，佢係借人哋嗰啲咪嚟生噶嘛？係咪？佢呢個係第二咪啊。係啊，佢上嚟求助嘅，佢啱啱話佢個仔已經係唔俾家用啦，話出去搵個女係咪啊？係啊，佢嗰個狀況咧，佢係亂咗，我彈咗我槍啊！人哋 check 到我講乜嘢？呢個女仔咧，佢應該係比較佢唔係一個大奸大惡嘅人，但係佢心理扭咗曲啦。但係佢依家已經到咗呢種地步，佢上嚟係求助嘅，因為佢個仔依家唔俾生活費，佢可能生活又比較困難。佢應該唔會困難嘅，因為佢應該唔會困難嘅。你哋啱有冇聽到啊？佢係好似係賣咗個鋪位定係點樣去做試乜嘢館嘅？佢應該有啲錢嘅。咁你唔俾佢做晒啊？咁我真係唔清楚喎。佢啱啱講咗最後嗰步，因為咧成個故事我冇聽晒嘅，因為我啱啱咧我就去咗做嘢，但係咧佢喺後面講咗上嚟咧就話，即係佢個仔咧就出咗去打工，認識咗個女朋友，冇俾家用翻嚟。咁佢講得呢句說話，你都知後邊係乜嘢啦？嗯。喂，你有冇聽到我把聲咧有感冒啊？你感咗冒啊？我聽到啊。
如果佢再連上嚟個私聊你叫佢揾婦聯幫助，但係冇講話即係嗰啲嘢咯，就講話即係識到一個唔好嘅男朋友呃咗佢，然之後乜嘢咁啊睇下婦聯可唔可以幫佢揾到份工咯？應該都幾大年紀，起碼都50噶佢啊。 40嚟啊嘛，嗱我同你講啊，咁佢嗰個情況，你話揾唔揾工，我唔了解佢有冇工做啊。咁如果佢有工做咧，佢淨係想挽回翻個男仔咧，咁點算咧？我聽佢上嚟應該唔係挽回嗰件事噶啦，係咪啊？我就覺得佢係會挽回翻呢個男噶咯。咁如果挽回翻呢個男嘅，佢就其實係害咗個男噶咯。講真嘅。本來咧，佢應該咁樣嘅年紀，佢就唔應該做呢啲咁樣嘅事，而且佢而家扭曲咗。如果佢上到嚟，佢話挽回佢個仔嘅咧，你就直接同佢講，你做唔到啲扭曲嘅事，你就將佢 cut 落去。但係如果咧佢上嚟，佢係求助佢生活上有困難嘅，你叫佢揾婦聯睇下，唔好幫佢揾到份工。會啊，我都會幫佢問啊。或者你私聊我咧，亦都可以嘅。講真啦，你叫佢，因為我覺得佢後尾講咗，佢話佢依家佢應該係冇生活來源，因為養一個小朋友係其實壓力好大嘅，因為佢要湊佢又要去做嘢。你睇睇佢哋有聽過呢個情況啊？佢話佢想挽回翻個男仔，佢而家呢個男仔咧又出咗軌，其實都唔係叫出咗軌，係光明正大揾咗第二個女朋友。呢個男仔唔會回頭啦，佢知道咧呢份愛係扭曲的愛。好，你發唔發覺依家啲人好似變咗種咁樣嘅？我唔變咗變態，法官。我話俾你聽咧，好似早段時間翻去嗱，我問我老豆，我話點解依家你種啲番薯咧同以前啲唔一樣嘅？依家種啲番薯真係唔好食嘅喎，好容易生沙虱係咪？你聽我講埋先啦，我老豆話嗰啲種仲係之前嗰啲種，佢話都係咁樣種，但係咧依家啲番薯係變咗種，咪唔好食咯咁樣。咁都唔係嘅，只係我哋咧嘗過嘅東西咧，同埋以前嘅東西唔同啦，所以你就覺得呢個番薯唔好食啦。而家好多番薯都係好食嘅。唔係啊，真係嘅，唔同以前嘅。但係我依家喺網上面買到好多都好好食嘅。嗰啲係真係變種啦，網上買多好好食嘅，要麼埋糖精啊，要麼翁咩肥啊，翁嗰啲雞屎藤啊，翁嗰啲雞屎啊，翁啲乜春啊嗰啲，翁到大把屎入去，然之後咧將佢咧包裹住，營養充足，咪好食咯。唔係，粵西嗰啲沙地嗰啲幾好食嘅。粵西沙地啊，咁反正我就冇有知啦，我就覺得咧番薯都係咁樣嘅味道嘅啫，差好遠噶。食下啦，食下。我發覺你肥咗好多啊！我真係肥咗好多啊！我係代謝有問題啊！我話俾你聽，你自從去咗浙江之後咧，你呢度有冇10日啊？你起碼都肥咗5-6斤。肥咗，真係肥咗5-6斤，真係肥，唔係講笑。130嗱，我今日咧朝頭早請咧，你唔好喺嗰度住啦，你再喺嗰度住嘅話，你150斤先翻嚟嘅，你快啲翻嚟嘅。咁啊係啊，佢哋日日都係拉我去食嘢，食到我肥嘟嘟啊！你到時你150斤啊，我話俾你聽，仲難減啊！而家行路都行唔喐啊！喺背後，人哋喺背後已經識你啦，唔使睇前邊都已經知道係你啦。而家係130斤，尋日131斤。唉，咁你之前咧？我之前124斤。唉，真係難，唔係同你講笑，一定要好好地減。你瘦唔瘦啊？你？我一般般啦。一般般啊，即係你重定係我重？如果按身高嚟講，肯定係你重過我。按身高啊，咁我估計你應該超1.6嘅。我梗係超過1.6啦。咁好嘅你竟然可以高過1.6，點解我親生老豆咧咁差嘅基因？我話俾你聽咧，我話俾你聽咧，我早段時間睇過一個縣志哦，縣志啊，縣志啊，我知，就係我外婆嗰邊嗰度個一個地方嘅縣志嚟嘅。咁我係最近應該係今年年頭我先知嘅啫。知咩？跟住咧就係即係我外婆住嗰個鎮啊，係以前係鮮卑人嘅後裔嚟嘅。鮮卑喎。即係我懷疑咧，我其實我一直懷疑，好似我覺得我即係有某部分人咧，好似唔係咁似即係廣東人啊，可能都係同嗰個有關噶。因為以前啲人咧，因為7-8年前咧，鮮卑人南下啊嘛。咁以前啲人咧結婚係結得好近噶，即係都喺個鎮嗰啲村附近噶嘛。咁所以我懷疑我係有鮮卑人嘅嗰個血統啊。你懷疑啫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咧，你講鮮卑人咧，直播間嘅人咧，佢係唔知道咩叫做鮮卑人嘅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知唔知啊？以前咧係匈奴啊，係內蒙古嗰個係啊，游牧民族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
鮮卑人咧，佢就係我哋以前嘅匈奴啊。咁應該唔會嘅，你應該冇呢啲咁樣嘅血統嘅，大佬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咧，睇性格咧，嗱，我同你講，我仲同你講一點咧，就係、即係人哋咧就話咧，即係廣東人咧有一個特徵，好多人都有一個特徵咧，凸嘴唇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冇嘅，你係咁樣？我冇嘅，唔係凸嘴唇，其實好多人都有嘅。廣東人係好，我絕對係嘅。係啊，我冇噶。廣東人嘅特徵就係咁樣啦，做一個特徵講出嚟可能會得罪人。咩事啊？他鼻梁啊？他鼻梁，即係其實我哋廣東人都唔係好多他鼻梁嘅，我就是他鼻梁啦，我就是真實的他鼻梁啊，得噃？咁唔係所，我睇邊樣嘢講性格啦，其實即係講性格咧，咁其實你覺唔覺得我啲性格好似同廣東人都唔係咁似嘅？唔係話廣東人似唔似，係我哋每一個人嘅性格都係唔一樣嘅。我同你講咧，即係我同你講咧，即係我好簡單一樣嘢，譬如好似我外婆呢邊咧，同埋我老豆嗰邊啲人咯，即係其實係真係唔同嘅。啲性格啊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媽嗰邊啲人咧好犀利下嘅。一樣米咧就養百樣人，咁你阿媽嗰邊叻咧係遺傳咗佢基因，佢個學歷。俾你聽，我講啲私事俾你聽咯，即係嗱，講我阿姨咧就係即係有應該係幾年前咧就得咗，即係佢得嗰啲唔知乜鬼病，總言之佢成身，總言之你又話佢又冇起啲乜嘢，總言之佢成身邊度都唔舒服嘅。紅斑性狼瘡。半年時間。佢乜嘢都冇。總言之咧，成身咧就係又骨痛啦，一陣間又頭暈啦，呢樣嗰樣。總言之咧，飄飄地咁，總言之邊度都唔舒服嘅。跟住咧，去體檢乜嘢事都冇嘅。咁呢啲咧，你聽我講啦，重點。因果病。你聽我講啦，跟住重點嚟啦。你話我姨係啲幾犀利嘅人。點啊？佢同我表妹講，因為佢得一個女啊嘛，佢同我表妹講，佢話咧要帶過去。將啲財產全部轉晒喺我表妹嘅名下，唔益佢老公，怕佢老公第日咧，即係佢死咗之後，即刻搵第二個翻嚟。但係咁佢係識得算啊嘛。咁我覺得佢諗嘢係正常嘅喎，一個理智嘅睿智嘅人咧都會咁樣嘅。我哋直播間有好多都係嘅，但係睇呢個男人對佢好唔好咯，但係佢防住咯，即係好理智。跟住我表妹話，佢話，唉，你有病啊睇病啦，成日喺度噏三噏四咁。咁佢真係好理智嘅喎，你阿媽嗰邊嗰啲人啊，佢嘅知識啊，犀利嘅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姨好犀利嗰啲人嚟嘅。我話俾你聽，佢個樣生得似邊個？似邊個啊？嗰個係咪叫做咩文迪啊？係咪叫莫文迪定咩文迪啊？鄧文迪。係啊，即係嗰個咩大亨我老婆個樣同佢基本上有80%。默克多的前妻個樣咧生得同佢有80%相似。哦，咁啊，咁真係好犀利嘅，你睇下佢顴骨，聽唔聽到啊？一個顴骨咧就睇起咧呢個女人啊，呢個女人咧佢到底佢嘅性格係點樣啊？呢度個顴骨你知唔知啊？嗱，我話俾你知，呢個鄧某文某迪呢，佢顴骨好高嘅，仲有一個好犀利嘅企業家，你估下係邊個？嗰個咩啊？董明珠啊？係你冇睇小啊？董明珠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唔係睇小，我覺得佢好犀利啊！你聽我講啦，嗰個大亨啊，嗰個曹德旺，佢阿董明珠係佢個夢中情人嚟嘅，佢好中意邊個嘅？好中意董明珠嘅，我都中意佢啦。你唔好話德王中意佢啊，阿小圓都中意佢啦。我話俾你知，佢魅力真係四射啊！我同你講，我覺得佢係一個好犀利嘅女人嚟嘅，好叻。佢行到邊度都霸氣，我就話行到去即係點講咧？佢一個男人，呢個男人咧，佢可以咧應該係望住佢係咁樣去望住。我認為佢個氣勢就係咁樣。其實佢氣勢係犀利，但係咧，我同你講咧，我真係我覺得。即係佢個人肯定係一個即係比較正氣，係一個好好嘅人。但係咧，我覺得佢缺少咗嗰種咧溫柔，嗰種點講咧？嗱，我話俾你聽咧，以前咧我就覺得董明珠呢種性格我係比較欣賞。你知唔知依家我比較中意邊種性格啊？邊種啊？嗱，我中意阿毛不易唱歌嗰個咧，同埋呢個抖音呢個咩張一鳴係嘛？即係嗰啲咧就屬於嗰種。
你聽我講埋先啦，性格啊，我鬼中意佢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佢嗰啲人咧就講説話咧係輕言細語嘅，係啊，他不爭不搶啊，但係佢又真係其實真係人哋真係做到啲成績出嚟喎。毛不易你識唔識啊？毛不易我就唔識啦。啊，邊個我就識嘅。毛不易係唱歌嘅，佢好有才華。佢唔係毛不易啊，佢以前咧。毛不易咧，佢依家係唱歌嘅，以前係護士嚟嘅，佢作歌嘅。我睇下聽唔聽得到先嚇。呢個叫做像我這樣的人嚇，毛不易啊。毛不易，你聽佢嗰首咩話？一杯敬明月，一杯敬咩嗰個啊？嗰首叫咩名啊？嗰個叫咩歌啊？唔知啊，但係我聽得到咧，佢有首歌咧叫做《像我這樣的人》嘅，好多人都唔識得阿毛不易嘅。唔係好多人識嘅，其實佢都好出名嘅，因為佢以前係做護士嘅男護士喎。真係唔知喎，有冇人識嘅喂？哦，消愁，係啊！你聽聽呢首歌咧，你應該會好中意呢首歌嘅。消愁，消化嘅消，愁咧就係嗰個憂愁嘅愁。消愁啊，我相信你會好中意呢首歌，因為以你嘅性格。那我等一下我就聽一下那個毛不易的消愁啊。我相信你一定會好中意呢首歌，因為我知道你係一個咩人，你信唔信啊？好吧，我聽一下吧，我準備賣貨了，放你下去吧，親愛的。拜拜。好的，非常的感謝，送上一首聽不了。讓你們聽一下好不好？這首歌叫《消愁》。有人說小袁喜歡賣貨，其實我真的喜歡賣貨的，你知道為什麼嗎？因為我不能等錢來找我，我自己去找錢啊，是不是？聽一下他的歌詞好不好，親愛的？當你走進這歡樂場，背上所有的夢與想，真係蠻好聽的。嗱，咁呢首歌咧，其實都幾好聽嘅，係咪啊？你聽住你嘅呢個歌聲，啲人話阿小袁啊，不如你學下唱歌啊。咁其實咧，我都想學下唱歌嘅，但係真係唔係難，唔係容易啊嘛。嗱，好啦，我哋講到呢度啦吓，阿小袁姐姐你把聲音本身就好聽 ，thank you 吓。嗱，咁樣啦，我哋等下先聽呢首歌啦，我哋言歸正傳啦。啱先咧，你哋都聽到咧，有人咧佢個半月板係有問題嘅，係咪？有冇聽眾朋友咧聽過？啱先你哋過咗幾歲啊？你隻腳咧，你隻手咧，你隻個膝頭哥咧，會唔會啦啦聲啊？你話俾我知，會唔會啊？你想唔想咧？我打救一下嘅，你哋咧想嘅打個一啦。嗱，我唔係俾錢你，我係同你推薦一個產品。你估下我要推乜嘢產品？如果你隻腳啦啦聲嘅，個膝頭哥啦啦聲嘅，好辛苦嘅，好唔舒服嘅，你話俾我知我要推邊個？嗱，我今晚唔開播過，我一定會推俾你嘅。增加我哋嘅骨密度係乜嘢東西？冇錯，就係我哋嘅安糖。因為咧，當我哋隻腳啊啦啦聲嘅時候咧，我哋嘅半月板有問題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咧朝頭早食3粒嘅安糖，晚上食3粒嘅安糖。然之後咧，如果你經常你每日食6粒，堅持食6粒嘅安糖咧，佢會點樣啊？佢係唔使食鈣片嘅，係唔需要食嘅。而且我哋呢一個安糖咧，佢係小藍帽嘅安糖。我哋嘅安糖咧已經係29年㗎啦，間廠。咁我哋呢個安糖咧係小藍帽，即係保健食品啊。咁佢可以直接係乜嘢啊？調節我哋嘅骨力，增加我哋嘅骨密度。當我哋嘅骨密度唔好嘅時候，我哋係咪會彎腰啊？我哋係咪直唔起身啊？我哋嘅膝頭哥係咪痛啊？嗱，今日咧我哋嘅膠原蛋唔係我哋嘅我哋嘅安糖咧係149蚊9。咁我唔知7月份定係8月份咧，我就要升價噶啦呢個安糖。咁我咧就想20份。我就希望直播間有老人家嘅，希望你老有所依。個半月板唔舒服嘅時候咧，你想睇嘅時候咧，你屋企嘅新抱唔俾你睇嘅時候咧。